大家好，我係 Temex Education 嘅譚 Sir。今日咧會係講一個係免約簡嘅二元一次方程。我相信大家咧都會有入一個普通嘅二元一次方程啦。即係 ax 加 by 等於 c，dx 加 ey 等於 f。即係初中嘅時候嘅都會用得到嘅。今日咧會介紹呢個咧就係類似大家見到啦呢度。呢啲題目其實咧就唔使拆括號嘅，我直接打落個機度咁就可以㗎啦。而家就示範一次啊，譬如第一題，咧就直接打落去2括號 x 減 3y 減5 3y 加 x。咁咧4咧就調過去嘅咁樣。第一條式咁樣下，第二條咧就打埋，就咁樣。咁跟住呢一個咧，其實呢個咧就如係分數嘅時候啦。而家暫時咧就見唔到啦，咁打1，咁得到啦。嗱，呢個咧就出嚟嗰個咧就係 x -59/102。第二個咧就係呢一個-11/102，就係咁樣樣。第二題，譬如呢一條咧，呢一題今次咧係有小數嘅，有見到都得。3括號0.2 x 減 y 減5.1 3加2 x。3括號1.4 x 就調過去左邊啦，撳一下，跟住呢個2.4 x 減 y 加9，撳一下。咁呢一個咧就由於佢咧，佢冇分數，但係咧佢有小數喎。咁小數咧佢一個位嘅話就打10，一個位打10，兩個位係打100。我哋今次係呢個數 ，x 就係呢個。y 咧就係呢個，就係咁樣。好，跟住第三題嘅示範。3題-2/3 7x 加 y 加2。右邊嗰扎嘢調晒過去啦，0.7 2y 減 x 加9，調過身係加9啦。跟住第二條8x 減4個 y 減1。今次咧就又有小數又有分數。留意咧就分數有3，小數咧就一個位，所以咧就10同埋3，咁3乘10咯。呢度就要打30啦。答案咧就係呢一個啦，491/486同埋1721/972。跟住咧就到下低呢題啦。呢題就再複雜啲嘅，10y 加15/7 2.2加 x 減23/63加2/9乘5y 減1.6個 x。跟第二條31.2 x 減65/2個 y 減377。呢一度啦，今次咧就留意咧分數咧有分母有7、9、63啦，同埋有2嘅。我哋就揾個 LCM。LCM 咧就63啦，呢度睇份上面嗰行，下邊嗰行有2啦。所以63乘2啦，跟住咧小數咧就一個位喎，你要留意到咧一個位，所以咧就有63啦，就乘翻2啦，就乘翻10啦。要打晒落去。咁就得㗎啦。
咁咧就 x 咧就係10，咁 y 咧就係負2啦。就係咁樣樣。咁咧就今次呢個 program 咧，就如果佢譬如啲coefficient 啦，或者太大啦，或者分母太多啦、太核突咧，小數點太多咧，咁係唔會準確嘅。呢個事先聲明。但係咧就 DSE 一般都唔會去到咁難嘅。你見去到呢個難嘅難度咧，其實都會計到。咁或者再難少少咧，咁會計唔到㗎啦。我知個 program 咧就喺呢度，大家可以自己入一入啦。自己可以定咗個 screen 佢咧，咁跟住可以入咗去啦。好，咁啊，今日就分享到呢度，拜拜。